由於未回好卷就打開咗後背蓋，所以有好幾張都漏咗光。好彩唔係成桶菲林炒晒車咋。Hello， 大家好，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 Pentax 17啦。咁呢個 Pentax 17咧就萬眾期待啦，因為我諗都差唔多有20年咧，咁一啲傳統做相機嘅大廠咧冇出過菲林相機啦。咁所以當知道賓得要做新嘅菲林相機嗰陣時，我諗即係好多愛好者都非常期待佢會做出一部點樣嘅菲林相機咧咁樣。咁 Pentax 17係指乜嘢咧？即係好似 Pentax 以前 Pentax 67就係指6乘7，咁17咧其實咧就係指佢半格嗰個即係嗰個 film 個 size 啊。咁咧佢就係24乘17嘅，咁所以佢就叫 Pentax 17。咁 Pentax 17咧佢係部即係半格相機啦。咁我可以打開後邊俾大家睇下啦，你見到咁就垂直取景嘅，係啦，垂直取景嘅。咁佢有啲咩功能嘅咧？咁佢冇自動對焦嘅。咁佢就係即係估焦噶啦，大家可以揀唔同嘅焦段啦。咁一個人兩個人啊，山景啊咁樣。咁下邊咧會對應翻清楚翻見翻嗰個meter 同埋個尺數嘅。咁上邊有加減曝光啦，有得轉 ISO 啦，有啲唔同嘅功能模式啦。P 啊，夜景模式啊，散景模式啊，即係強制開閃光燈啊等等。但係咧，佢冇得揀光圈快門嘅。咁實際使用方面咧，又係點樣咧？好啦，咁而家影晒啦，我哋打開嚟沖埋 scan 埋先 ，turn off 咗，跟住呢度係枚卷掣，係啦，應該係撳個枚卷掣啦，撳實佢，跟住咧就枚卷啦。咁我哋打開嚟。Oh shit！ 好，我哋抽翻個片頭出嚟，黐翻個 number，陣間 mark 翻係自己嘅先。跟住呢度有一筒啊，啱啱有兩筒，我哋可以一齊做啊，慳翻啲藥水。好，黐完膠紙，我哋擺佢入沖機度，跟住大概15分鐘到，咁就會出嚟啦。咁我哋一陣間再 scan 俾大家睇。好啦，咁沖完啦，我哋攞去 scan 先。好，我哋而家擺翻入去個 scanner 度啊。OK， 咁喺個電腦個畫面度，我哋即刻睇到㗎啦。其實，咁校翻啲位啦，個位置啱之後咧，你見到話70幾張啊影咗，但係前邊應該有啲前邊有一啲應該走咗光嘅。啱啱入去嗰陣時，我冇去到1先開始影啊，求其撳兩下我就即刻開始影啦。好似呢啲冇嘢睇正常嘅。
咁啊，後邊啦，係啦。咁我哋盡量顏色我唔調校啦，俾大家睇翻嗰個賓得嗰個鏡頭個顏色啦，淨係簡單調校下啲光暗咯，係啊。咁就咁睇咧，就咁睇，而家睇啲相都算 sharp 嘅。一陣間咧再放大幾張俾大家睇下。咁正常我哋打相咧，除咗校光暗對比之外咧，就仲會做下啲基本調色嘅。但係因為今次咧測試啦，咁我哋就唔調色啦。咁但係呢卷咧係Portra 400嚟嘅，咁大家都可能都要即係當然嗰個菲林嗰個特性啦，即係菲林佢自己有自己嘅顏色特性啦。咁咧我哋而家咧係啦，等幾秒咧，咁就可以撳出嚟俾大家睇下。好啦，我哋直頭撳大佢睇下。好，放大佢。咁咧，我哋可以倒翻轉，因為咧好多都係直倒嚟嘅。咁我哋扭翻轉俾大家睇下。OK， 我哋撳幾張啦。係啊，唔緊要。嗱，我哋呢張我哋放大下睇下啲細節。咁其實以半格機嚟講咧，佢啲細節都算唔錯。咁好過一陣間咧，我會再做埋少少 comparison， 就係呢部機同埋其他半格機啦。咁睇下其他平價嘅半格機個分別大唔大啦？呢個 focus 中唔中咧？個 focus 好似唔係中人嗰度啊，定係前面嗰度就唔係好清晰啦。咁我哋再睇多兩張睇下，再過呢張 outflow 啦，係啦，一路褪。呢張可以睇下嗰個佢嗰個鋭利度。其實佢咧用賓得咧呢部相機用嗰啲鏡頭技術咧係佢即係最新嗰啲鏡頭技術。咁所以喺半格上面，正常我哋半格呢個質素咧就一定冇 full frame 咁好噶啦。咁係啦，但係佢呢個鏡頭質素的確唔錯嘅，係幾 sharp 嘅。咁就多多少少大家即係影半格嗰陣時都唔會話影到好似蒙晒咁樣。係啊，都幾利，都幾靚啊！所以佢個鏡頭表現咧，即係純粹以解像度嚟講係相當唔錯。顏色都正常嘅。你話佢，我覺得佢嗰個鏡頭嗰個顏色表現咧，就冇話特別搶啊，即係特別偏紅、偏黃、偏綠。咁Portra 呢個係 Portra 86啦。咁其實如果我哋喺 scanner 度唔調色咧，個顏色大致上都係咁上下噶啦。好，咁跟住我哋 scan 到係啦 ，scan 完啦，咁我哋跟住會再出去影多少少相。好啦，咁今日嘅測試咧就到呢個為止啦。咁Pentax 17咧個缺點同優點都幾明顯嘅。缺點咧就係佢作為半幅相機嚟講啦，即係半格相機啦，個 size 係有啲大嘅，確實。咁另外就係佢係古焦相機啦，咁對於近攝咧係有啲限制嘅，因為你好難精準咁樣
去知道你影嗰個產品啊，或者係個人啊物嗰個位置。咁好處嚟講咧，其實都有幾多嘅，我自己都覺得。咁佢有好多手動嘅 function 啦，即係有好多掣啊，好多實體嘅鍵盤啊，俾你玩下、撳下。加減曝光啊、ISO 轉盤啊，咁佢嗰個呢個過片杆啊，亦都好順滑嘅，係啊，咁啊轉得好爽嘅。咁嗰個 Viewfinder 咧，亦都係好明亮清晰嘅。咁所以我相信咧，無論係新手老手喺呢部機上邊咧，都會揾到佢嘅攝影樂趣嘅。今日嘅介紹就到呢個為止。記住 like、subscribe 同埋撳我嘅鐘仔，下次再見，thank you，拜拜。